今集我哋講解一下乜嘢係剝離法，到底剝離法係咪一定要做嘅呢？首先重新處理凹凸洞，絕對唔會單一部儀器可以處理到。凹凸洞係因為底層有疤痕組織扯住我哋嘅皮膚，所以先至會有凹落去嘅情況。淨係處理表面嘅問題，而唔處理底層嘅問題呢，你做嚟做去個效果都係會爭好遠。好啦，咁成日聽人講剝離法，到底係啲乜嘢嚟嘅呢？剝離法其實就係將你底層硬化嘅疤痕組織鬆解同埋分離。喺呢度有兩種嘅剝離法可以選擇，第一種醫生人手 subcision 比較適合嚴重深層凹陷嘅人。係最傳統嘅方式，用針入去劃斷，釋放翻個拉力。優點係可以好精準咁樣處理一啲深層頑固嘅疤痕，但係就要預翻7至14日嘅恢復期，同埋有機會有淤青。第二就係 bubble air subcision 氣穴剝離，適合輕中度凹凸洞或者係怕痛嘅人士，利用高壓氣壓鬆開疤痕組織。優點就係冇恢復期、無痛同埋覆蓋率大，全面鼻頭或者係鼻邊呢啲位置都可以用到。恢復期可以話快3倍，第2日就可以化妝啦。而鬆開咗疤痕組織之後，就可以因應翻你嘅凹凸洞類型，揀選翻適合嘅治療方式。我係 Wing 醫美12年同路人，留言話我知你下次想聽我講乜嘢嘅醫美 topic。